跟住落嚟咧就係我哋嘅小朋友表演咯喎，係一班好細嘅小朋友，上午幼兒班嘅小朋友，佢哋咧同我哋跳一隻舞叫做 Take It In， 好，俾啲掌聲鼓勵下呢一班幼兒班呢啲第二隻望到，哎，肉企後面嘅。喺度嗌，佢後面遮住咗啲。啲掌聲去鼓勵我哋呢班未來嘅香港體操代表隊。好啦，跟住嚟緊咧就到我哋另外一級嘅小朋友啦喎，係我哋嘅低班小朋友。下午低班嘅小朋友咧，佢哋要同我哋表演嘅節目叫做《青春俏佳人》啊，睇佢哋幾